各位好，我係鄭耀輝，希望你哋喜歡我呢本書畫集。多謝各位。大家好，今日呢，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張呢張畫嘅構圖好簡潔，有一棵松樹，有一棵竹，仲有少少嘅小山坡，有幾撇草，好簡單好簡潔，但係就成為咗呢一張畫嘅主要嘅構圖嘅原因。等我哋首先睇下呢張畫點樣寫先。我寫咗天地英雄氣，松竹與我行。另外呢，下款我寫咗我個名，一個印章咁樣。而呢個右手邊嘅右上角呢，我就寫咗呢個書劍客。點解咁簡單嘅構圖呢？咁原因呢就係唔需要太多嘅嘢，太複雜。松呢喺我哋中國裏邊呢就代表好堅毅。譬如我哋見到喺呢個大山大嶺嗰度啊，喺啲懸崖嗰度啊，個松都可以生喺個懸崖嗰度。幾大風幾大雪呢，佢都可以唔怕風雨，屹立不倒。而呢個竹呢，竹喺中國人裏邊咧，就譽為呢個君子。君子成支竹好遠，可以左邊風嚟，我走去右邊；右邊嘅風嚟吹嚟，佢走去左邊。好似有一支男子氣概，能屈能伸嘅感覺。而正如古人所講，蒼松翠竹散豪情，靜水流星添入神。喂，你會話，喂，流星水星去咗邊度啊？有時一張書畫裏邊未必全部畫晒出嚟，喺短短幾句裏邊已經係表現出成幅畫嘅意境。希望各位喜歡，多謝各位。